人，走入合唱團，乜都走人，走入好用書，乜都走人，走入合唱100分，乜都走入合唱團。係啦，乜都走音合唱團去到第二個部分嘅時間啦，亦都係咧，好似比較會講下多啲嘅資料嘅俾大家嘅一個嘅部分啊。咁啊，依然有 KK 度之外咧，仲有兩位新 DJ 嘅，包括 KY 喺度噶。好凍你條，好凍嘅背啊！係啊，嗱，阿貝咧，我真係睇得出你個造型已經知你好凍噶啦。喂，其實你係咪真係好似頭先嗰個環節咁樣？哇，真係完全覺得開冷氣係十惡不赦啊！唔得嘅，我唔開冷氣嘅咁樣咧。真係好熱先開咯，平時可能而家咁樣就夜晚開一開冷氣，再熄翻，再開風扇咁樣咯，就已經足夠啦。點解咧？你係真係覺得開冷氣好罪疚感定係點啊？我好怕凍，好怕凍，即係你體質上係覺得係受唔到呢樣嘢。因為我之前咧係慣咗開冷氣瞓覺嘅，但係我媽咧每一朝入嚟睇我咧，我就冚到張被洗一實冚埋個頭咯。係，我係怕凍到咁樣，所以我媽都話你開少啲冷氣啦，咁樣又環保啲，你又唔使凍到咁。咁又係，其實好多時咧，我哋都係習慣咗，係即係係開到好凍咁樣，令到自己好似好舒服咁啊！但係凍得滯，其實都真係幾浪費。係啊，所以我唔開冷氣咯。咁啊，阿 KY 咧，我係真係一定要開冷氣嗰啲人嚟嘅。係，你係熱少少你都頂唔順嗰。真係，因為我個人好大汗嘅，咁之後如果我唔開冷氣嘅話咧，咁就會變到即係成身會好臭啊！咁所以就一定要開冷氣咯。咁所以咧，可能直播室呢個環境咧，有少少雪櫃嘅感覺咧，就好啱你啦。不過太凍啦，呢度太凍啦，係嘛？喂，咁但係冇辦法啊！我諗直播室咧好多嘅器材，我哋又明白嘅，即係好多時都需要有一啲嘅，即係好好嘅溫度嘅控制喺裏邊。咁但係我諗喺香港地裏邊咧，我都發覺有個怪現象嘅，就係無論係春夏秋冬咧，其實大家都已經習慣咗開冷氣，特別喺公共交通工具裏邊咧，呢個開冷氣嘅情況都幾嚴重㗎嚇。係啊，冇錯，同埋一係就商場咯，商場都係咁樣 keep 住全年365日都係咁樣開冷氣咯。係啊，喂，咁但係嗱呢一種開冷氣嘅問題咧，我真係好想知道，其實咁樣開冷氣法咧，對於個環境嘅影響有幾嚴重咧？究竟？其實咧，之前咧，大埔嘅環保會講過咧，其實只要市民咧每一日減少用1個鐘頭冷氣啦，其實就可以減少排放1公斤嘅二氧化碳咯。如果香港咧有200萬個家庭一齊去做呢件事嘅話咧，其實一日係可以減少200萬公斤嘅碳排放，即係相等於87000棵大樹抵消咗嘅碳排放咯。哇，係嗱，頭先嗰啲數字咧，全部都已經好似天文數字咁樣啦。咁但係你都講得好清楚啦，起碼就哇，即係如果我哋每人即係或者每個家庭啊，淨係開少1個小時嘅冷氣嘅話，已經係幫到個地球好多啦，即係好簡單咁講，係咪？係啊。咁但係呢一種嘅犧牲咧，其實我諗我哋好似都好難嘅，好頂到盡。喂，可能會有啲機構啊，會搞下啲活動，就係話即係不如我哋開少一陣冷氣啦。咁其實呢啲嘅活動，我哋就通常都可以參與得到。會做咯，我哋會去做，但係當實質真係去可能即係要每一日去改善嘅時候，其實可能我哋係唔會去做咯。係啊，咁舉個例啊，可能我諗我哋好多人都參與過一個嘅活動啦，叫做即係地球1小時啦，係咪？咁啊呢個活動就係我哋要熄燈咁樣，係嘛？係咁，其實好多人都參與過嚇，就好似嗰啲維港啊，嗰啲即係每次一個活動舉行嘅時候咧，就新聞通常就影住個維港咧，逐家熄啦，咁好靚，好宏偉，好壯觀咁樣啦。咁但係除咗嗰1個鐘頭之外咧，維港基本上即係去到夜晚嘅時候咧，就基本上每一日都會繼續開住燈啦。其實就好唔環保。其實即係有啲機構或者係有啲活動咧，其實只不過係另一個市民有個好似參加咗一個活動嘅心態。咁其實之後就會更加變到即係好更加繼續唔環保咯。係，即係其實呢種感覺即係好似好口號式啦，或者有啲表面嘅一種嘅即係形式上嘅一種嘅環保啦。咁我覺得喺生活裏邊咧，其實我哋都真係有好多嘅環節咧，都真係幾唔環保嘅啦。我講我自己啦，即係冷氣呢樣嘢，亦都係事實嚟嘅。我屋企都成日咧都要開住冷氣嘅，因為咧即係有時我住嗰啲嘅屋咧，即係比較唔係好通風啊。咁所以咧，某程度上我哋真係都要真係差唔多喺夏天嘅時間咧，大部分嘅時間，特別喺日頭嘅時間咧，都真係要開冷氣嘅。除咗咁之外，即係我自己喺
其實亦都即係有一啲壞習慣。個壞習慣就係我係真係不能夠用手巾仔嘅。我唔知點解，我覺得手巾仔咧好似好唔衛生咁樣，所以咧都係習慣用紙巾呢樣嘢。其實呢兩個習慣咧，我都覺得已經係都幾衰㗎啦，係咪先？即係我覺得香港地就係咁啦，好多時咧我哋都習慣咗一種叫方便，咁咧逢親有少少麻煩或者係唔方便咧，我哋就已經係做唔到嘅嘢嚟㗎，係咪先？其實唔止係 KK 嚟嘅，浸大香港有機資源中心咧，曾經訪問過1000個市民咧，就發覺香港人咧有好多極之唔環保嘅習慣㗎，就好似啱啱你講嘅就唔會隨身帶住手巾仔啦，咁之後就有一個係我諗在座好多個人都會就係一返到屋企一得閒咧就會上網㗎啦，係啦，同埋啱啱講過就夏天開住冷氣瞓覺咧都係非常之唔環保㗎，咁根據埋環境保護署嘅數字咧，香港人平均咧嘅碳排放量就係6.6噸。咁如果改善咗啱啱提及嘅一啲嘅少少嘅壞習慣嘅時候咧，就會減少至4.8噸，咁就大減30%嘅碳排放量。係啦，咁啊嗱呢啲數字咧好得人驚咁樣啦，所以好驚。咁啊事實上係即係我哋做多少少嘢咧，已經係幫到個地球哇！即係起碼都係令到佢咧冇咁慘先啦，冇咁辛苦先啦。咁呢個都係好重要嘅。喂，但係嗱，我頭先又問啦，即係你呢啲咁嘅叫壞習慣嘅話，其實可以改到幾多先？嗱，我又問下阿貝啦，你啊真係你覺得你有啲咩嘅壞習慣，你都真係要改下嘅咧嚇，即係可以幫到個地球先。其實咧，我每一個 Sam 咧喺度執翻啲 notes 嘅時候咧，我就發覺我每一個 Sam 啲 notes 係勁厚咯，即係同埋仲要係嚴重到係好多都係冇睇過嘅。就咁印咗出嚟或者影完之後咧，我就唔睇擺埋一邊，其實係勁嘥紙咯。我絕對明白啦，心理上好過啲。係啊，我自己係教書嘅，所以咧有啲同學仔都會即係成日都問老師啊，可唔可以俾張 notes 我啊咁樣？咁但係我哋咧已經係盡量都話用 e-copy 啦。咁但係 e 得嚟，其實大部分同學都會自己印咗嗰沓嘢出嚟，但係我又唔係好覺得啲同學仔會睇嘅喎，老實實。唔係，如果你咁嘅情況咧，下次咧你就 send 一個軟件咧，即係就叫做 WWF 檔案啦。咁其實呢一個咧係同一個世界自然基金會個名一樣啦，但係咧其實佢係一個文件格式嚟嘅。咁得意啊！係佢就係類似 PDF 檔咁樣。咁咧，但係佢同 PDF 檔唯一唔同嘅嘢咧，就係佢就唔可以印出嚟，即係佢嗰個影印機嗰件咧就會白色咗，你就撳都撳唔到啦。咁你下次 send 呢個俾同學，即係俾你啲學生嘅時候咧，咁佢哋又可以印唔到碌屎啦。咁我哋大家都可以為地球出一分力咯。OK 喎，呢一個唔錯。地面人哋唔浪費紙張可以。OK 喎，咁我都希望我啲學生可以做得到啊。咁啊 KY 啊，你覺得你又做到啲乜嘢嘢啦？因為我有時都會落廚煮下嘢食嘅，咁但係一個好掙扎嘅位咧就係洗菜嘅時候，因為我雖則話就係不停咁即係流動嘅水咧，就好似乾淨好多咁樣。咁但係原來我聽好多人講就係一潭即係一個唔喐嘅水咧都可以洗走啲農藥嘅喎。但係我就慣咗用一啲不停流動嘅水啦。咁就好唔環保嘅一樣嘢嚟嘅。咁直至咧有一次俾阿媽話完之後咧，我先的起心肝，要忍住自己唔好開住個水喉去浸菜咁啊。其實係啊，唔單止浸菜啦、洗碗啦，好多時啲人都會習慣，哇係咁啲水啊，其實真係好嘥水咯。大家都明白嘥水其實背後亦都係浪費緊我哋地球嘅資源。咁希望咧每一個朋友仔咧，我諗要改晒所有惡習係難嘅，但係我諗一人做一啲，其實都應該係會好啲嘅。